先生英雄但係呢幅畫其實喺即係季初都有少少 setback 嘅嗰個情況係點咧？其實嗰啲甲底係出現咗問題嘅，咁經常性影響到隻馬嘅 action 啦，唔靚啦，咁好難 pass 嗰啲獸醫檢查嘅出賽。咁後尾同佢哋先嚟講要養一段時間啦，咁佢哋都好贊成啦，就好多謝嗰啲釘甲師傅啊，同埋獸醫一路咁跟進佢啦。佢康復咗之後嘅 action 亦都好咗好多。咁復課之後佢都跑過第3啦，係上次都近嘅表現啦。即係今場又多得黃志雲跑得非常之出色啦嚇。呢匹馬某程度上都賺咗少少班底。咁唔可以咁講嘅，咁佢7歲啦，佢已經，咁你面對住嘅對手都有4歲5歲喺度，佢大人哋2年嘅，即係可以話賺咗個騎師跑得好出色，亦都有5磅減啦。你同馬房團隊花咗幾多時間先至即係養翻好佢嘅健康咧？大家計下數啦，好冇？下季我哋都會仲見到佢。應該會嘅嚇。再次恭喜晒文先生，恭喜晒你 OK。